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先祝大家國慶節快樂先嚇。今日應該就普天同慶啦，因為今季真係失禮啊，未做過一輯威水。咁今日呢都可以威下啦。咁我介紹第4場20、41。咁好多人話我介紹熱門，咁琴日嘅2號都有5、6倍啊，嗰日11號幾十倍啊，即係14號都成10倍嘅。其實咁點樣都好啦，都叫做托賴中咗。下邊有好多會員同我講啊，你唔中就係撲街，就係老千。咁我話如果你係真係俾你實中嘅話嘅，講老實講啊，我唔會俾你買啦，我唔會收人錢，我自己賭啦。總之我係做翻我自己，我嘅粉絲事先一日擺貼士上去上面頭殼頂，我講乜嘢就買乜嘢，唔會臨場有咩變動嘅。就算點樣都好，中就係中，唔中就係唔中。咁今時今日講老實講啊，447蚊條二重彩，3000幾蚊一條三重彩，400幾蚊條單 T， 咁都算有交代啦。咁同埋我哋賭馬，我哋係一季計數嘅。咁9月開鑼到而家，坦白講真係未威過。但係今日中翻條400幾蚊嘅二重彩，中翻條3000幾蚊嘅三重彩，咁應該都同大家追翻唔少數啦。咁未來都係嗰句啦，一分耕耘一分收穫。今次用多啲時間去跑馬去度馬，真係有好嘅結果出嚟。咁希望支持我嘅朋友繼續支持，多謝大家。咁另外講多次嗰個大人名啊，佢話你咁樣都收人2萬蚊。第一，我已經其實唔收會員。第二，講個新嘅消息俾大家聽，今日開始唔係收2萬蚊，加價收25000蚊。中意我嘅就嚟，唔中意嘅唔好，千祈唔好勉強，就係咁簡單。25000蚊嚇，入我個會，我哋唔會話3000蚊啊，咩3人同行啊，屌你老母！而家1個都冇啦，冇人入會啦，3個入會黐鳩線嘅，不如開埋個家庭 plan 好冇？屌你老味，1個買完啊，家庭入嚟家庭 plan 得唔得？黐鳩線嘅，忽上腦淨啲人係，都係嗰句啦，我哋自己做自己嘢，唔想講其他人啦。至於捐錢嗰啲，千祈唔好啊，千祈唔好過錢落我手上添啊，費緊事煩啊！都係嗰句，大家有心嘅咪做啲公益，幫下老人家啊。其實唔使咁複雜嘅，我唔使啊。得閒同阿爸阿媽飲餐茶啊，買件衫俾佢啊。天氣凍啦，大家開開心心飲下茶啊，同老豆老母睇下戲啊，睇下大戲啊。咁我覺得反而呢啲係仲更加實惠啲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今日都算托賴啦，中咗第4場3重彩、2重彩，乜都中鳩晒。咁琴日講俾你聽啦，2號做膽2重彩走2個位，咁叫做托賴中到。至於21條位，即係條21條位置 Q 嘅，都算係托賴啦，有過嚿水。希望大家都各司其職。總之我擺出嚟嘅，希望大家中得到。至於老千嘅，老實講啦，由上季到今季啊，坦白講啦，你自己撲街你嘅事啫。你事先貼嘅中得幾多場，大家有目共睹，心中有數。臨場你點買嘅唔撚關我事。好彩老千介紹隻天星，咁我就避過一劫飛撚咗去。咁老千就介紹唔知咩256腳嘅9拖256嘅，好彩臨場介紹嘅一定係9膽噶，但係買嘅咧256買條位置 Q， 咁都叫做多得老千嘅幫忙，多得老千嘅發功，真係咁撚衰啊！上季嗰隻快靚我12蚊又輸，今日呢隻20幾蚊嘅天星又輸，其實都唔知咩道理嘅。不過有一樣我要講嘅，今日我睇到有啲嘢要講，好似今日嗰隻做好自己，其實跑得差到啊，不但止0分，係要負分。起步熱門首陣起唔到步，轉彎5、6碟，其實要輸嘅輸到盡。今日嘅形勢頭嗰幾場咧，全部嚟搶放嘅，所以佢真係高隻馬先好彩托賴大家中得到條2重彩。呢啲騎師講老實講，佢唔係冇料到，不過佢點樣講手緊啊？
坐得冷板多，跑唔出應有嘅水準，所以影響到為香港而家潘頓獨大。你點鬧佢都好啦，佢真係做到佢冠軍騎師嘅本分，好似嗰隻白鷺高飛咁樣啦，不慌不忙喺後邊，拉屎衝一段上嚟過晒，呢啲就係級數嘅表現。至於董明朗嘅，真係講老實講，呢啲二線騎師唔好成日係咁啦，咁樣真係步無險東嘅後塵㗎啦。你點叻都冇用喺外地，喺香港計你香港真係手騰腳震，真係跑得唔好。另一個批評嘅騎師就係天星，天星咧其實都係歸咎老千嘅啫。不過我覺得希威森一出閘，隻馬起得唔係好好啊，佢個步穩亂咗，夾硬搶佢出嚟。佢以為跟阿二蝶都正常，跟得好啊，但係我都係跟急咗，翻嚟隻馬步穩唔啱啊，嗰個 rhythm 唔啱，拉屎嗰一百斷晒冇晒，隻馬唔係冇嘅，下次繼續追啊！呢隻馬我相信呢班都係頭班頂馬嚟嘅，但係希威森今日的而且確係跑唔到應有嘅水準，咁所以呢兩隻馬輸嘅原因講俾大家聽。做好自己就輸咗個董明朗。今日如果呢隻馬巴道奇啦，或者奧爾文啦，坦白講，甚至乎整個金城江上去，都係機會馬。好似文明復星咁樣，臨場換咗嗰個唔知係咪潘大偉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跑得好好，跑得好靚。咁你學下呢啲騎師，但係啲英國騎師佢哋冇乜名氣嘅啫。董明朗就入南非有冠軍又成，但係今日跑呢場馬咧，真係不敢恭維。所以如果騎多幾場啲咁嘅馬咧，好快就翻鄉下啦，步啊金城江同埋潘大偉後塵，嗰兩個1月就走緊㗎啦。香港揾唔到食，揾隻機會馬騎都冇，俾隻機會馬你騎嘅手騰腳震，咁啊就係咁簡單啦。所以潘頓嘅獨大係應該嘅，其實老實講。至於講翻老千，除咗佢介紹咗嘉應高升贏梗嘅馬之外，我真係未見過佢贏。成日話點中幾登巴閉，成日笑我，話我俾人啲留言攻擊咩成，你咁樣開先得㗎。我哋點樣都好，好與唔好，中意唔中意都唔緊要，哪怕得100個標都唔緊要。我係為興趣啫。同埋我係為自己交代，為我啲粉絲交代。我嘅 tips 做一日貼上去，啲人雞仔住買10蚊20蚊啊，玩下，仲開心。我到今時今日跑完馬，冇一個紅錢收一個紅錢，亦都冇一個人入會。坦白講，你哋唔使啊，所有嘢唔需要，孝順下父母，請我飲餐茶，買件衫。如果喺我得益嘅話，咁我已經好高興㗎，就係咁簡單，同大家謀福祉。咁希望大家會聽到我嘅呼籲，我哋唔使夾錢做善事㗎，你哋自己對爸爸媽媽好啲，打個電話翻去啊，聽日飲餐茶啦，或者睇場戲啦，買件衫啦，行下街啦，足夠有餘㗎啦，基本上。咁至於我嘅，我會做翻我嘅本分，我會加緊做我嘅功課，繼續做好。我好似我季初同我秘書講，我話講老實講啦，我中得3-5次啊，啲人撲到埋嚟啦，我係事先擺出嚟嘅喎，唔係臨場點中嘅喎，咁你咪睇下咯自己。咁當然啦，我中得3-5次嘅，我就唔擺出嚟㗎啦，我嘅會員睇到我嘅心水，就係咁簡單。咁所以講多一次，同我大人銘講㗎，我唔係收2萬蚊，而家係收25,000蚊一季啊，至到季尾。就係咁簡單，你中意咪嚟咯，唔中意就唔好睇，千祈唔好睇。我唔係呃你，我唔係俾張飛你睇，俾飛嘅係跑完俾張飛你睇，唔係事先俾張飛你睇嘅，嗰啲唔係我嘅作風。老千點做唔關我事，佢一日10場馬都有中嘅飛㗎啦。講老實講，咁多人買10隻馬佢都買嘅，唔知我亦都唔會買2000蚊收16蚊擺出嚟俾你睇。我一早講俾你聽㗎啦。上個禮拜嗰隻金鑽貴人輸緊㗎啦，買內村佳盈一早已經講㗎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大家有目共睹。總之我擺出嚟嘅，不過今年運氣的而且確係麻麻，成日跑埋234啊、134啊，總之
燉嚟燉去都爭少少咁樣嘅，硬係啲運氣同埋我可能自己公司有問題啦，可能花嘅時間少咗啦，好多都唔夠運。其實我貼嘅馬其實大家睇到啊，2場中1場啊，出嚟 EQ 啊。咁我今日稍為功夫落多啲啫，嗱，俾大家睇下啦，一早已經度好晒㗎啦。先啊，係啦，呢度啊，2拖14、13、12、11，貨真價實啊，唔係講笑嘅，一早已經貼咗㗎啦。嗱，一早拖2拖14、13、12、11 3個剔，睇到啦啊！我哋係一早做晒功課，唔係話臨急抱佛腳啊，睇下飛啊，睇下馬啊，冇嗰啲嘢嘅。即係我對之前我嘅 fans 有個交代，話俾大家聽。我哋係運唔夠啫，冇運，同埋爭人太多錢啦。老實講，公司有問題，要去追數啊，要去跟進好多嘢，所以放低咗好多賽馬。今日嗱10月1號，新人事新作風，國慶節啦，為大家謀到福利。咁至於今季嘅先前，如果輸到嗰啲嘅，今日應該追到翻啲數啦。如果跟我買足嘅話嚇，唔跟我買足嗰啲人冇得計啊。你可以飛咗去唔好買都得嘅。其實我今日亦都唔係好好彩。如果係13號嗰隻駿馬，駿馬之星，如果早衝上嚟，而家第5啊，爭少少過都係7號噶啦，中埋4龍彩，咁啊歡天喜地更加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都話唔係老千，好多人話我哋真係渣啦。老千介紹一條啊，9拖256、9拖256食全餐，一條都輸過1000蚊啦。咁你講老實講，你買10場，你有幾多個本咧？我一場過唔使咁複雜嘅2重彩8注，80蚊，派440幾蚊，3龍彩馬膽複式1拖4 360，收3400幾。咁你咪計數咯。我哋唔多中嘅，不過都要多謝老千。如果老千唔係介紹隻天星咧，我俾埋嗰場咧，咁就撲街冚家產啦，好似老千咁啦。多謝大家嘅捧場，我哋星期6啊，繼續努力。有海外賽事，有法國凱旋門，有香港嘅賽事，聽日又排位啦。繼續努力，繼續贏錢。中意入我會嘅嚟，自己抄翻之前嘅電話只接受 WhatsApp 啊 ，sorry， 就話希望大家支持我入會支持我，咁有更好嘅料。而家開始雖然起步慢，輸在起跑線，但係我哋係全力以赴做到最好，為大家服務。多謝大家，多謝晒。